我係叫做封美欣，註冊中醫師。我係醫學博士。我嘅博士論文係以古琴音樂如何舒緩情緒抑鬱。咁同埋我嘅最主要嘅，我就醫情緒，包括焦慮症、抑鬱症、狂躁症，甚至等等嘅失眠症，都係同情緒有關嘅。之後我就從事臨床幾年啦，跟住我就研究呢個濕疹。好多人咧都同我講，我有鼻鼾啊，醫師，究竟點解啊？其實鼻鼾咧，中醫講係嚟自濕。咁濕又點嚟啊？咁當然香港嘅氣候係要濕啦。第二就係好多人嘅飲食嘅文化出咗問題，就中意飲凍嘢啦。第三就係點解去唔到濕啊？因為太夜瞓啦，11點幾至1點喺鼻鼾嘅裏面咧，我見到好多人咧喺鼻鼾原因係有呢個問題咧，佢哋話冇得醫㗎，西醫當然知道冇得醫啦，所以我哋有其他一個好另類嘅方法就係醫鼻鼾，就係一隻戒指，見到嘛？呢隻戒指咧其實幫咗好多我嘅客啦，佢哋就醫到佢嘅鼻鼾，因為喺鼻鼾嘅裏面咧，同時咧佢有好多個濕排唔到，佢又醫到呢個鼻鼾聲。第二咧，喺好多嘅病人同我，我好多夢，我哋日頭嘅嘢我都夜晚去發夢，夢得翻嚟。第二咧就好多夢話講嘢喎。第三咧就有時起身就好多痰啊。咁呢啲都係同個鼻鼾有一脈相承嘅關係，大家都有互相連結嘅關係嘅。咁我覺得大家可以用自然嘅方法啦，用中藥嘅方法啦，考慮從事一啲嘅我哋嘅治療，包括中藥針灸濕疹，甚至係我哋嘅戴一隻戒指可以醫到鼻鼾嘅。而家係回歸自然療法嘅時代，而家好多個外國人，美國、加拿大、世界各地咧都崇尚中醫嚟到治病防病。我想同大家推介，我就係從事中醫12年。而我深深體會到中醫對我嘅生命嘅好處。我相信如果你選擇中醫，就係你選擇咗行一個健康嘅路，包括心理、身體，包括抗衰老啦，大家都可能達到呢個你心目中想嘅自己嘅形象。我想有一句説話同大家講，最好嘅醫生唔係我啊，係你自己。